呢度咧就講咧話有個圓形啦，咁 AC 咧就係一個 diameter，咁跟住咧 BD 咧亦都係一個 diameter，咁跟住咧佢話相交於呢點咧叫 E 啦，咁嘅 AEB 咧就係90度角，跟住咧就係 AC 咧就係24。咁跟住就想揾翻咧 ABE 究竟嗰個面積係幾多啦？咁如果佢已經90度角嘅話咧，而且咧係要兩條都係 diameter，咁好明顯呢兩個咧就係一樣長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12啦。咁呢度咧亦都係12啦。咁所以成個三角形嘅面積咧，就係等於翻咧12嘅 square 除翻2咧，即係底乘高除2咧，就係等於翻咧係72咧咁多個 cm square 啦。